如果大家仲未訂閱，就記得撳訂閱，再撳埋隔離個鐘仔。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感謝感謝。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哈魯啦。咁我今日呢，就去到六本木，去一間日本人介紹嘅炸豬扒餐廳。咁就話說有一日同姑媽神傾到炸豬扒呢樣嘢啦，咁我就好認真問佢有冇覺得邊一間嘅炸豬扒你可以日日食又唔會覺得好油膩嘅。咁佢就介紹咗呢間團組食堂俾我。咁就聽聞佢哋為咗製作出最完美嘅炸豬扒呢，就行勻呢個日本各地去嚴選呢個最優質嘅豬肉嘅。咁就唔止豬肉，佢就連嗰個炸油呢都係用呢個獨家配方去調製嘅，連出面嗰陣麵包粉呢都係經過4個鐘頭長時間熟成嘅麵包粉嚟嘅。咁所以佢食落呢個炸豬扒呢，除咗出面脆啦、入面嫩之外呢，係完全唔會覺得好油膩。呢個係我想介紹俾同我一樣係唔太中意食太油膩嘅嘢，但係又想試下炸豬扒嘅大家。咁團組食堂入面呢，就有吧台同埋一般嘅木台嘅，咁大概就可以容納到30位顧客。咁 menu 就好簡單，就淨係得 loss 同埋 filet 可以揀嘅。咁如果想咬落 juicy 啲多啲油花嘅話呢，就揀 loss。咁如果呢想食多啲瘦肉嘅話呢，咁就揀 filet。咁呢兩款炸豬扒套餐呢，都會跟埋白飯啦、味噌湯同埋椰菜絲。咁佢呢度嘅椰菜絲即係椰菜沙律啦，咁就可以免費任添㗎喎。同埋佢哋用嘅椰菜呢，係特登去揾一啲使用低農藥種植嘅農場簽約啦，跟住去入貨嘅。咁同埋呢，每次上嗰個椰菜絲嘅時候都係即叫即切㗎，咁所以咬落就特別脆同埋甜嘅。咁就可以望望個炸豬扒個肉質啦，就見到係呈粉嫩嘅色澤啦。咁就炸到恰到好處嘅，咁咬落就皮脆，跟住入面個肉丁呢都係嫩口嘅，個肉質仲帶有淡淡嘅甜味添。咁頭先講開椰菜絲呢，咁就想同大家分享少少我自己喺日本嘅一個椰菜絲嘅小故事啦。咁我本身啱啱嚟到日本嘅時候呢，我係見到椰菜絲呢，我係完全唔想食嘅。咁但係咧，日本啲定食呢，成日都會有喺度嘅喎，我係次次呢都會食剩嘅，因為我就係覺得佢其實係一個餐嘅菜，然後又冇味嘅，應該啦，我直頭食都冇食到，就咁擺咗喺度。然後跟住我就有一日呢，就同一個日本人食 lunch， 咁通常食完飯都會講句各自上去收乜啲。咁跟住我個日本同事係好驚訝話吓，你食完㗎啦？咦，你個椰菜呢？你話我唔食㗎啦。跟住佢話吓，唔得㗎喎，佢話我個仔啊都知道嘢食唔可以剩嘅食晒㗎喎。咁我知道佢半講笑咁半咩，咁我就作為一個新人啦，當時我就勉為其難咁食一啖啦。咁我覺得都唔係好難食啫，仲有個甜味脆脆地咁嘅喎。然後我同事就教我話嗱，呢一個呢就可以倒呢一個汁去食呢一個椰菜絲嘅。咁呢幾個都可以試下嘅，有唔同嘅食法。咁我就慢慢咁接受咗呢個椰菜絲沙律呢，就係我呢個日本生活入面出現嘅一個食物。直到依家啦，我喺日本9年啦，咁直頭係會自己去揀個靚嘅椰菜，跟住翻嚟自己刨絲嚟食嘅添。咁就順帶一提啦，椰菜佢就富含呢個膳食纖維啦。咁膳纖維係咩呢？就可以阻擋呢一個糖分同埋呢一個脂肪嘅吸收嘅。咁豐富嘅維生素 U 呢，都可以保護呢個腸胃嘅喎，咁就幫助呢個消化同埋吸收。咁所以呢，我而家只要係揀到一嚿靚嘅椰菜呢，我都會買翻屋企，跟住自己刨絲。咁喺我食飯之前呢，我就會食少少椰菜打底，之後先再食飯嘅。咁我理解到呢樣嘢之後，咁所以呢，食炸嘢同埋呢個炸豬扒啦，同埋呢個椰菜呢，係最佳嘅拍檔。咁所以大家喺食豬扒之前呢，就記得就要食咗個椰菜絲沙律先啦。同埋團組食堂佢嗰個沙律醬其實都係自己調啦。點落都清爽嘅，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咁就影一影台上面嘅調味表俾大家睇啦。咁我自己嘅食法就係首先就唔會點任何嘢去食一啖先，跟住呢，然後呢就會滲少少鹽再食，然後再點呢個醬油嚟食嘅。咁我就歸納咗呢個團組豬扒嘅7大過人之處。
咁第一點呢，就係佢哋會選用呢個頂級嘅豬肉啦，咁就有食番薯大嘅乳豬啦，跟住會有呢一個松阪豬等等日本知名嘅豬肉品牌，咁都係以肉質鮮美而聞名嘅。第二點就係佢哋會選用呢個頂級嘅芝麻油，係用呢個太白芝麻油同埋棉籽油嘅獨家調配出呢一種高級嘅油呢，通常呢淨係喺高級嘅天婦羅店呢先至會用嘅喎。咁第三點呢，就係佢哋係用呢個熟成嘅一等麵包粉，咁一般其他嘅炸豬扒店呢都係用會平少少嘅麵包粉嘅，咁但係豚祖食堂呢係用最頂級嘅麵包粉啦，而且係要經過呢幾個鐘頭嘅熟成，咁炸出嚟嘅豬扒呢先至會又香又脆嘅。同埋佢哋提供呢個嘅椰菜沙律呢係即切嘅，咁所以食落口感呢係特別甜同埋特別脆。咁第五點就係佢哋連米都非常之講究嘅，佢哋係使用呢個三型原產嘅優質米種。咁第六點啦，佢哋用嘅白胡椒呢係完全冇經過農藥嘅處理嘅，咁就保證呢個食材嘅天然健康。第七點係使用富含礦物質嘅安第斯山岩鹽。同埋想講翻呢，豚祖食堂佢哋用嘅豬肉嘅種類呢係會成日換㗎。咁例如佢哋用過食番薯大嘅鹿兒島嘅純種黑豬啦，咁同埋有三重縣嘅松阪豬等等。咁我今日食到嘅呢，就係嚟自呢一個靜岡嘅金豚王。咁我就喺度順便講講其他7種豚祖食堂用過嘅品牌豬嘅種類先。首先就係沖繩縣嘅留香豚。咁其實沖繩係自古以嚟就係養豬業比較發達嘅地方啦。咁喺溫暖嘅氣候底下，留香豚係以慢節奏嘅方式生長，而且佢嘅飼料係以香料嘅食物為主食，咁就帶俾呢個留香豬咧有獨特清爽嘅風味。第二種就係嚟自千葉縣嘅Tsubaki，咁就以穀物啦、日本產嘅米啦，同埋呢個甜葉菊呢啲等等嘅天然食材去飼養嘅。咁第三種又係嚟自千葉縣嘅二摩缽他，咁係以番薯為主要嘅飼料啦，去培育而成嘅一個豬種嚟嘅。跟住第四款呢，就有呢個嚟自鹿兒島嘅純黑豬啦，第五款係嚟自三重縣嘅松阪豬，然後就講到第幾啊？第六樣嚟自岩手縣嘅白金豚，跟住去到第七樣呢，就係嚟自呢個岐阜嘅納豆食豚。冇錯，你有冇聽錯？係納豆食豚。咁佢呢個豬嘅飼料入面係真係有加到納豆嘅。咁我就覺得其實呢啲資料我全部都係喺呢個豚祖食堂嗰個官方網站度揾翻嚟。我睇完之後我係覺得哇，佢哋養豬真係都養得非常之講究，同埋豚祖食堂係真係研究咗好多唔同嘅豬隻嘅種類啊、品種啊咁樣，好佩服佢哋呢一個專業嘅精神。咁我自己另外都有寫 blog 嘅，咁再詳細啲資料呢，我就擺咗喺個 blog 度，咁有興趣都可以 click 翻入去睇啦。咁我就會喺留言嗰度呢，就貼翻條 link 嘅。咁同埋都想提醒翻大家啦，佢哋午市嘅菜單啦，同埋呢個晚市嘅菜單內容咧都有啲唔同嘅，價錢方面都會唔一樣。咁詳情都可以睇翻佢哋官網嘅，咁我自己個 blog 入面都有寫嘅。咁但係因為你知價錢嗰啲成日都會變噶啦，咁如果想知道最新嘅資訊呢，咁你睇完個 blog 可以睇翻中文版入面啲內容啦，跟住再去參考翻佢哋官方網站入面嘅價錢有冇變咁樣咯。同埋豚祖食堂嘅炸豬扒餐呢，係可以揀 gram 數嘅，咁就有分標準尺寸110 gram 啦，有呢個特選部位，咁就165 gram 啦，跟住有呢個最大嘅就係220 gram 嘅，咁呢個喺 Lost 套餐入面可以揀3個唔同嘅 gram 數，咁另外呢 Filet 嗰度呢，你可以揀2個唔同嘅 gram 數，就係110克同埋165克嘅。咁我自己揀標準尺寸110 gram 嗰個已經好夠，咁中途就加咗2次呢個椰菜絲嘅生菜啦。咁另外 drink man 方面，佢哋午市同晚市都有啲唔同嘅，咁我就喺度略略舉例啦。咁佢哋會有啤酒啊，有 highball 啊，咁同埋亦都有冇酒精嘅啤酒提供嘅，咁同埋有日本酒啦、梅酒啦、紅白酒啦。跟住都有 soft drink 嘅橙汁啊、提子汁啊、可樂啊，跟住有 ginger ale 啊，又有烏龍茶等等嘅。我覺得如果想嘗試有酒精嘅飲品嘅朋友仔呢，就可以揀梅酒，因為我覺得
梅酒係堅好飲，同埋抵飲。佢呢一度嗌個梅酒都係600零yen啫。咁如果你係唔飲酒嘅，咁可以揀呢個煎仔，即係薑汁汽水，比較特別啲咯。咁喺呢個時候我就想問大家個問題啦。咁究竟你哋覺得一個炸豬扒呢，係應該由邊邊開始食啊，定係由中間開始食嘅呢？咁有人呢，就習慣係由最邊邊開始食嘅。咁因為邊邊比較細嚿啲啦，同埋就順序食就會比較方便啲。咁另外呢，亦都有人係中意由中間開始食嘅喎。咁其實我自己都係由中間開始食嘅。咁呢一個食法呢，其實有唔少店鋪呢都推薦大家食炸豬扒係由中間最大塊嗰個開始食嘅。咁點解呢？咁係因為最中間嗰塊肉比較大啲，同埋通常都比較嫩口嘅。咁就想你哋一上嚟之後即刻快啲食呢，就可以食到佢最原始最好食嗰個鮮嫩嗰個味道嘅。咁同埋呢，我見到唔少人啊，咁我自己都慣咗啦，而家就會將個炸豬扒，跟住就會打橫咁放，即係個切口會朝向上面啊。之後呢，先至再滲啲鹽啊，再夾起嚟食咁樣咯。不過呢啲純粹都係個人喜好同埋被推薦嘅食法啫。咁大家最緊要係食得開心，由邊邊食又好，中間食又好，你哋中意食得開心。同埋咧，食個炸豬扒套餐，我諗唔止炸豬扒套餐，咁食日本定食嘅時候呢，嗰個順序呢都幾緊要下噶。呢個緊要呢，唔係話禮儀啊嗰方面，係對於自己健康嗰方面啊。咁因為呢，通常定食啦，你會有蔬菜啊，又會有肉啊，有湯咁嘅。其實呢，我哋食嘢嘅時候呢，個順序係比較緊要嘅，因為血糖容易升高嘅食物啦，例如碳水化合物啦，就盡量放喺後面遲少少先食嘅。咁點解呢？因為蔬菜纖維呢，其實係血糖值，去穩定呢個血糖值嘅好幫手嚟嘅。咁只要你喺食肉啊嗰啲正餐之前食咗嗰個蔬菜先，跟住佢當中嘅有豐富嘅纖維素呢，咁可以幫助減慢呢個糖分吸收嘅速度，咁就可以避免血糖呢突然之間急速上升嘅。咁就以日式定食，即係呢個炸豬扒定食為例啦。咁首先呢，就食咗嗰個生菜沙律，之後先再食呢個主菜嘅豬扒，跟住再食白飯。咁如果有咁佢呢個餐入面都有跟味噌湯嘅，咁有湯嘅話呢，都可以搭埋主菜一齊嚟食用，咁個飽足感呢就會更加好啦。咁我自己通常都係食沙律啦，跟住呢之後再飲湯，然後再食豬扒，再配白飯咁樣嘅。咁其實日本嘅炸豬扒有好多唔同嘅款嘅，你唔好以為炸豬扒就淨係得一樣炸豬扒咁。咁可能會有，例如名古屋嗰邊啦，個醬味噌嗰個味就會重啲、濃啲咁樣。咁我就講翻今次我食呢個豚早食堂嘅炸豬扒嘅食評呢，就係我覺得佢係味道冇咁濃，係比較清爽嘅，同埋真係冇乜油膩感嘅。咁當然啦，如果你係一個追求重口味嘅，中意調味嘅，會落手重啲嘅話，可能呢間炸豬扒呢，你未必會中意嘅，因為佢係行比較清淡啲嘅路線嘅。咁對於我嚟講呢，就啱啱好，因為頭先都提到由豬肉啦，去到調味料啊，甚至乎炸油嗰方面呢，都咁講究嘅時候，其實佢食材已經係比較優質啲嘅啦。咁所以清淡啲嘅口味呢，反而可以食到佢個食材入面嘅真正嘅鮮味。咁所以我覺得淨係滲少少岩鹽啦，跟住嗰個佢哋店鋪入面又係比較淡口味嘅醬油啦，我覺得就咁食已經係好足夠噶啦。咁如果大家想食炸豬扒，但係又減低自己嘅罪惡感，唔想食咁重口味嘅話呢，咁呢間豚早食堂呢就非常適合你啦。同埋真係好易去嘅呢度。咁睇翻去官網啦，我自己上次都係跟住官網咁樣去嘅，就係搭呢個入比谷線啦，喺六本木站嗰度揾呢個1C出口啦，就行1分鐘左右呢就到噶啦。
咁或者你搭都營大江戶線嘅話呢，就都係喺呢個六本木站，咁就大概行3分鐘左右。咁就冇得 book 位嘅 lunch，係要排隊嘅。咁我自己嗰日去嘅時候就係禮拜六嚟嘅，咁佢開11點鐘啦，我就10:50左右呢就去到排隊。咁嗰陣時就前面大概有5-6個人焗到啦，都唔係好多。價錢方面就由1000零到3000零yen都有嘅，咁就睇翻你係食邊一隻豬，同埋食幾多 gram， 同埋你係午餐嘅時候去定係晚餐嘅時候去咯。咁喺呢邊呢，就俾大家睇一睇相關嘅價錢同埋 gram 數。咁相關資訊我都有寫翻晒喺個 blog 入面，有興趣嘅朋友仔呢，就記得可以 click 翻我留咗喺留言位嗰度嗰條 link。另外我會定時分享喺日本睇下有啲咩好食啊、好玩啊，或者啲生活嘅大小事嘅。咁就有興趣呢，就可以 follow 翻我嘅 YouTube， 或者俾個 like 我都會開心嘅。咁同埋如果大家有啲咩想知啊、想睇啊、想了解嘅話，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咁我就可以用嚟做新嘅影片嘅題材。好啦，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咁喺最後嘅環節呢，因為之前都有收到啲 DM 就話想了解翻究竟呢一個食物嘅日文係點樣讀啊，佢唔係話想學好日文好叻咁樣，但係就想了解翻究竟嗰個食物嘅日文係點樣發音嘅。咁所以我就決定喺每條片後面都加翻幾個日文單字教學嘅環節。咁今日呢，我哋食呢個炸豬扒呢嘅日文呢，就叫做とんかつ。とんかつ。咁首先嗰個通呢係解豬咁解，大家成日都會見到啲日文 menu 或者日本嘅中文菜單都好啦，都會有個豚字喺度嘅，即係代表豬肉咁解。咁呢個豚嘅日文發音呢，就係叫通。咁かつ其實係由呢個英文 cutlet 嘅音譯簡稱而成嘅。咁本身呢，就譯做 cutlet。咁喺英文入面呢，就係意思指一片片切好晒嘅肉擺咗喺個盤度咁嘅意思。咁後來呢，就簡稱為かつ。咁兩個字加埋呢，就會變成とんかつ，即係炸豬排咁解啦。好啦，今日嘅影片呢，就嚟到呢度，咁我哋就下次見啦，またね。25択6名様、また3択1名様ではなく